100% discount 考試，大家冇睇錯，今次條片嘅主題又返嚟100% 免費考試卷啦。阿 Ken 計揾到 AWS、AliCloud、K8SUG、Google 教送出免費認證考試卷之後，今次揾到嘅係 GitHub 送出100% discount 認證考試卷。今次呢個活動有少少抽獎成分，而且都要花少少時間先可以有機會攞到。想喺學習新知識嘅時候，又同時想攞到免費認證考試卷嘅話，大家唔好錯過啦！如果大家都係 IT 人或者係 IT 學生，而且都想知道下點去參加呢次活動嘅話，咁大家記住睇完呢條片佢啦。我會同大家講解一下今次呢個活動嘅一啲資訊，同點樣去報考 GitHub 認證考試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Ken 講講 IT。如果大家已經係從事 IT 嘅，或者準備從事 IT 嘅，而且又係 developer 或者係 operators 嘅話呢，咁就一定有機會接觸到 GitHub 㗎啦。首先我哋同之前啲片一樣，一齊嚟睇下關於今次呢個活動送出嘅係邊一科考試先。好，今次呢個活動送出嘅其實係 GitHub 嘅 Foundational 嘅 Certificate。咁呢一科考試咧，主要係考翻你一啲 Foundational 嘅 topic 同埋啲 concept。咁啊，主要咧係會圍繞住 GitHub 嘅 products 啦、basic 嘅 Git 啦、點樣同呢個 GitHub repository 去 work 啦、collaborations 嘅 features 啦。另外modern development 係會點樣用啦？其實係講緊如果你寫 Python 或者 C#， 咁你點樣同個 Git 去夾埋一齊，去令到你做一啲 source 嘅 controlling 啦。咁另外 project management 啦、privacy、security 同埋 administrations 咧，都係會喺呢一科裏邊咧係去考大家㗎。咁而呢一科嘅價錢咧係需要美金49蚊嘅。咁而考試嘅時間咧係120分鐘。考試嘅題目咧係75條。好，咁而呢一次嘅 program 送出呢一個免費認證考試卷嘅 program 咧係叫做 Get Cert Exam Preparations 啦。咁其實咧佢係為期5個禮拜嘅一個活動嚟嘅。咁而咧你需要做嘅動作咧，其實咧就係去一個 GitHub 嘅 discussions 裏邊，咁你咧就要 subscribe 呢一個 discussions。咁然之後咧就會喺連續5個禮拜裏邊咧，都會有一條新嘅 discussions 咧係會走出嚟嘅。咁而呢一啲5個禮拜嘅 discussions 有條 thread 裏邊咧，其實係會講解咗，包括咗你點樣去學習翻呢個禮拜佢想帶俾你想學習到嘅一啲資訊啦。另外會有一個 Q&A 嘅 discussion 喺裏邊啦。咁大家咧係需要咧係用翻上面嘅一啲連結啦，去學習咗 GitHub 裏邊嘅一啲嘢啦，跟住就 base on佢個 question 去答翻你想答你認為啱嘅嗰個答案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佢係同一時間地咧係俾你學習，同埋去同一時間去測試一下你學習翻嚟嘅係唔係真係學得啱啦，可以話係。咁而今次活動送出嘅咧係有25張呢個 GitHub Foundation 嘅 exam 嘅一個 voucher。好，咁至於個 schedule 裏邊啦，我哋第一個禮拜咧，其實咧阿 Ken 錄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已經係4月2號㗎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咧大家如果有幸去睇呢條片嘅話咧，大家都仲有2日時間，連埋今日就2日半時間啦。咁就即刻咧係需要咧去做嗰個主要嗰個 discussions 嘅嗰個 registrations 啦。同埋咧就喺 Week 1嗰個學習嗰度咧就要去睇咗佢啦，然之後再答翻Week 1裏邊嗰個 question 應該係有5至6條左右啦，你就要答翻佢，咁就去係 reply 翻去翻嗰個 discussions 嗰度咧，咁就可以佢會 count 嚟㗎啦。咁其實咧
根據以往嘅經驗啦，其實係需要可能你解釋埋點解你會去揀嗰個做個答案，咁就會容易啲去抽中你嘅。咁而第二個禮拜呢，就係喺4月7號至到4月11號嘅。咁第三個禮拜呢，就喺4月14號至到4月18號。咁而第四個禮拜呢，就喺4月21號至到4月25號。咁而最後一個禮拜呢，就喺4月28號至到5月2號呢5個禮拜裏邊嘅。咁而喺第一個禮拜會考嘅話呢，就包括咗係一個Git 嘅 introduction 啦、GitHub 嘅 introduction 啦，同埋 GitHub 裏邊有啲咩 products 啦。咁而第二個禮拜會考嘅時候呢，就會係去教大家包括咗係 GitHub Copilot 呢一個係咩嚟㗎啦。咁另外點樣用個 Python 喺個 Python 寫曲嘅時候點樣去用呢個 GitHub Copilot 啦。咁而第三個禮拜嘅時候呢，就會係教下大家點樣去 manage 翻你個 repository 啦。咁另外點樣去用呢個pull request 啦。另外點樣去揾或者係 organize 翻你嗰個 repository 嘅 history 啦。咁另外就包括咗係點樣最好地去 secure 翻你個 repository 嘅。咁而第四個禮拜咧就會係教大家點樣去用一個叫做 GitHub Codespace 嘅一個 product 啦。咁主要嚟講其實係如果大家有寫開 programming 或者學緊嘅話咧，都可能有用過 VS Code 噶啦。咁喺 VS Code 裏邊咧，大家都通常都係 download 喺 install 喺自己個 computer 裏邊啦。咁而 GitHub 咧其實有個類似嘅一個網上版嘅VS Code。咁其實咧喺網上版有個 VS Code，但係你點樣去行你嘅曲咧？咁其實咧就會有一個類似虛擬嘅一個網上嘅 VM 啦 ，under 喺個 GitHub 裏邊咧，你係可以喺嗰個 Codespace 裏邊去行嘅，或者個 VM 裏邊去行嘅。咁個 product 叫做 Codespace 啦。咁另外點樣去 manage 翻你嘅GitHub 裏邊嘅 project 啦？點樣 contribute 翻去一啲open source 嘅 project 裏邊啦？點樣去當你去問問題啊，或者去答嘢嘅時候啊，點樣去用翻 GitHub 裏邊嘅 Markdown 啦？係一個喺 GitHub 裏邊去回答或者係去起 post 嘅一個styling 嘅一個 language 咯，可以話係。咁另外咧，第五個禮拜咧就係去教你咧點樣去 manage 翻一個 inner source 嘅 program 啦 ，under 呢個 GitHub 裏邊啦，跟住又會講解一下一個叫做 GitHub Administrations 嘅一個 introduction 啦，跟住又再點樣去 authenticate 或者係 authorize 翻你嗰個 user 嘅 identity 喺個 GitHub 裏邊嘅。咁5個禮拜咧，主要咧就係去包含咗呢一堆嘅嘢啦。好，咁呢度咧係有一啲嘅連結喺度嘅，包括咗頭先提及過啦，你要去一條主嘅 discussions 裏邊咧去做一個 subscriptions，去 subscribe 翻嗰個主嘅 discussions， 其實就係嗰個動作咧就等於去 register 咗呢一次嘅活動噶啦。咁跟住咧，第二條連結咧就係第一個禮拜嗰個 discussions 嘅連結嚟嘅。咁至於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嘅禮拜嘅嗰個連結咧，就仲未出嘅。咁大家咧就要 mark 翻低個日子啦，因為通常咧個日子到咗嘅時候咧，你去翻主要即係做 subscribe 或者係做 registration 嗰條 link，即係呢度畫面見到嘅第一條 link 咧，咁你去翻嗰度咧，佢就會 show 翻你第二個禮拜或者之後嘅每一個禮拜嘅嗰個 link 喺邊一度噶啦。咁而當然啦，如果萬一你係好彩攞到張 voucher 嘅話，又或者我攞唔到 voucher， 但係我願意去俾錢去考嘅話咧，咁你要考試嘅時候去登記嘅嗰個exam 嘅 registration 嗰個連結啦，咁就喺呢個畫面上面嘅第三條連結啦。咁呢三條連結咧，我都會放翻喺我呢一條片嘅 descriptions 裏邊嘅。好，咁同過往一樣啦，我都係會同大家去高呼一下啦。咁咧首先咧就係第一條主嘅 subscriptions 嗰條連結啦。咁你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咧關於呢個 program 嘅一啲 information 啦，去話俾你聽你要做啲咩嘢啦。咁啊嚟緊頭先亦都講過啦，就係第一個禮拜咧，你已經係開始咗噶啦。咁大家記住咧，係4月4號之前咧係要回答咗第一個禮拜嘅嗰條 discussions 裏邊嘅 questions。咁而個時間上咧，如無意外，你可以當係因為香港係屬於
個時區咧係屬於 GMT+8嘅，咁但係咧 GitHub 如無意外應該係可能係減4，總之係美國啦，你當係安全少少，你當減8個鐘頭啦，保障翻少少，即係話咧你最後要 submit 到嗰個 answer 嘅話咧，如果喺第一個禮拜咧，最好就係喺4月5號嘅朝頭早8點前咧，你就最好就要即係 provide 咗嗰個 answer 佢啦，咁從而就可以有機會真係喺之後嗰幾個禮拜每個禮拜做咧，就再去令到你有機會去攞到呢一張免費嘅考試卷嘅。咁所以咧之後每個禮拜咧，你就可以翻嚟呢一個 main 嘅一個 discussions 裏邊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如無意外咧，喺 week 2、week 3、week 4呢度咧，佢就會到時咧係會提供翻嗰個連結咧，俾你跳入去新開嘅嗰個 discussions 裏邊啦。咁而當入咗去第一個 week 嗰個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咧就會頭先所講啦，一開頭咧會有一啲連結啦，去俾你去學習一下，去了解一下關於GitHub 上面嘅一啲嘢，或者係關於呢一科考試裏邊嘅其中一啲嘢啦。咁而當你學習完之後啦，撳咗呢啲連結，聽完、睇完、學完之後啦，你就可以咧去睇翻下面嘅 question 啦。咁 question 今次第一個 week 咧就係有6條嘅 questions 嘅。咁咧大家可以咧，譬如話睇下下面咧，咁其實咧都已經有一啲人咧係答咗㗎啦。咁week 1嘅 question 1、question 2、question 3啦。咁其實如果你萬一真係唔夠時間嘅，你可能即係你當係抄一抄佢哋個答案，令到你可以係攞到呢一個免費考試卷嘅一個入場先啦，可以話係。咁之後 week 2、week 3、week 4、week 5咧，咁大家就真係我會建議大家咧就真係好認真對佢可能，因為咧當你一被抽中咗有呢一張考試嘅 voucher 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會預你咧大約係2個月時間咧就要去報考呢個考試㗎啦。咁所以咧其實與其咁咧，就你可以咧係喺即係參加呢個活動嘅同時咧，就同一時間真係好認真咁去學習咗佢，咁就變咗咧當你真係萬一中咗有 voucher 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咧好快咁樣咧就可以報到去考試 pass 埋個考試佢啦。咁至於要報考咧，就係去翻呢一個連結裏邊啦。咁裏邊咧就會話翻俾你聽咧，係有邊5科嘅 GitHub 咧嘅 certificate 咧，你係可以去報考嘅。咁今次呢一個咧就係喺呢一個 GitHub Foundations 裏邊啦。咁你見我其實我都 pass 咗，其實我之前係自費啦去考嘅。咁可能你會話，咦得嗰25張，咁會唔會好難去攞到咧？咁其實咧，如果我哋睇翻咧頭先講過，我哋第一個動作咧就係要做呢個 subscribe。咁你見我咧，其實我喺呢邊咧去翻個 main discussions 咧右邊呢度咧就係 subscribe 咗去噶啦。咁你見到係有232個人咧係 subscribe 咗，咁但係唔一定代表個個 subscribe 嘅都係會參加今次活動。好似我咁啦，阿 Ken 咁啦，我 subscribe 咗，但係我應該咧係唔會參加今次活動㗎，因為我已經係 pass 咗 Foundations 呢一個 certificate 㗎啦。咁而如果你睇翻下面有回答嘅話咧，大約係有126個 reply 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5個禮拜裏邊真係都好認真咁樣去真係學完再答完，而又答啱晒嘅話咧，其實裏邊唔係好多人嘅啫。咁所以25張考試卷咧，其實係好大機會㗎啦。咁而阿 Ken 其實咧都參加咗上一次嘅活動嘅，上一次嘅活動咧係送呢一個 GitHub 嘅 Copilot。咁喺裏邊咧係送10張嘅啫，咁但係咧我都好彩地咧，我係都攞到嗰一張嘅話，都抽中咗嗰一張嘅 voucher 嘅。咁當然其實你回答嘅時候，你可能會點解阿 Ken 頭先講啦，就係話去回答嘅時候咧，就盡量咧去提供翻你嗰個見解啦，點解嗰個係一個 answer 啦。咁而sorry 係喺 week 1呢度咧，其實有幾多人答咧？我哋應該係睇。咁暫時而家 week 1係有38個人喺度答緊嘅啫。咁所以如果抽25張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嘅，係好大機會攞到嘅。咁而阿 Ken 亦都有身邊有一個朋友咧，其實係對上2次活動咧，其實2次佢都中咗嘅。咁對上2次都係送10張嘅啫。咁佢2次都可以中到嘅話咧，其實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真係其實係嗰個機會咧，其實都幾大嘅。好。
咁今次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歡迎大家咧就係留 comment 啦、like 啦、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㗎。咁多謝支持。